今個禮拜又係一個破頂嘅格局啦，但係成個禮拜其實冇乜點喐嘅，所以冇乜嘢好講。都係大型股啦，拉升緊個指數啦，尤其係科技股你見到QQQ 升到通道頂有少少 pullback，咁呢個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。呢啲位咧都係同樣嘅情況咧，去到個頂度有少少 pullback，咁好合理。同埋我喺 Facebook 有發過我觀察出嚟啦，就係 S&P 嘅等權重指數。你見到 S&P 咧喺所有移動平均線之上嘅，但係等權重指數啊係收喺50天線之下嘅。咁即係話其實已經係出現一啲比較兩極分化嘅局面。近排大型股或者應該講權重股嘅表現係非常之好，但係其他係跟唔上。當然後面有好多嘅密集嘅財報，好多公司比較中小型嘅公司可能都會發財報，佢哋可能個財報好會拉升翻個指數上嚟，跟翻貼啲 S&P 500，唔出奇呢樣嘢。但係而家嘅觀察就係睇到兩極分化比較嚴重，係一種我唔中意嘅市況。因為真真正正大牛市好容易玩嗰啲就單係前面呢一橛，你又係同步嘅。S&P 又係咁樣升，一支大陰燭之後又係咁樣殺上去，但係唔同步呢啲你就好難玩㗎。指數分析就講完啦，咁講下我哋有一啲嘅交易啦。呢一個係恒指我自己冇做啊，都係嗰句啊。但係因為佢未完啊，我幾想佢喺呢一度咧打走你，但係冇打走你不特止，佢仲有錢賺緊。上個禮拜我就講過啊嘛，如果你有做就唔好亂咁去 Q 你個 trade 嘛。你而家應該係有錢賺緊，買7500呢一個2倍做空。你當然你見到7500呢度有一條50天線一路殺落嚟啊，可能會壓住，跟住又出現一啲反彈啦。但係都係嗰句，既然你選擇去做，你就唔好亂咁去 Q 你個 trade。尤其你係一啲比較新手咧，個系統仲未好穩固嗰啲咧。你經常去自己 Q 自己嘅 trade 嘅話咧，會好影響你成個交易系統嘅期望值嘅。咁另外一隻係 ALNY 啦，咁業績之後打走咗嘅直接。咁我喺買嘅時候我已經講過啦，我只係買半注，就係以防佢業績會打走我。嗱，你見到佢而家呢度業績係好嘅喎，但係佢都係跌，所以邊個話俾你聽業績好一定會升咧？另外一個 trade 就係收翻前面嘅錢翻嚟買咗呢一隻 ISRG。其實如果你琴日建倉會仲好嘅，因為10天線都追到上嚟啊。但係我哋嘅做法就係貼近呢啲位我就會做㗎啦，因為你唔知佢會唔會俾呢個機會你，可能佢貼近呢條線就彈上去嘅。所以要做你唔爭多少少咯，你個風險回報比唔會差好多。你買咗之後你就按你嘅交易計劃等佢去走，啱唔啱市場會俾答案你㗎啦。你唔好自己去不斷改你個 plan，OK？ 仲有一隻有進場嘅就係 Waste Management， 係一個長期嘅價值投資。我買咗基本上係唔賣㗎啦。點解會買呢？就因為佢出現咗個 ABC 嘅 pattern。嗱，呢一啲股咧係跌嘅時候買嘅，同埋係揸得超長嘅。因為呢一類型嘅股咧，佢升得好慢啊。你升嘅時候咧係好難去到入手嘅，除非你用可能周線圖或者月線圖去睇啦。但係一般人唔會咁樣做啦。同埋由於呢一類型嘅公司我哋係唔會買㗎啦，所以可以慢慢收集，好少咁樣買，儲低佢就 OK。呢一隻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咧，係Bill Gates 嗰個基金嘅一個超長期嘅持倉嚟。你 foresee 未來嗰10年，佢哋係唔會製造少咗垃圾嘅。都係要有 waste management 呢啲咁嘅公司去幫佢哋處理垃圾。而且你尤其你明美國啊，或者係甚至係歐洲啊、澳洲啊，佢哋嗰啲處理垃圾嘅方法咧，即係有啲地方係幾日倒一次垃圾嗰啲，或者係今日倒呢種垃圾，聽日倒嗰種垃圾嗰啲，你就會明白呢啲公司存在係好重要嘅。成件事係發生緊啲咩事？咁今個禮拜非常之少嘢。我上個禮拜都講過係收晒姜啊，唔做。你當然你喺未來業績期嘅時候，你有機會去揾到一啲好嘅 trade 去到做嘅。如果你係有咁嘅時間，你咪留意咯。我自己個基金就唔會擴大嗰個保險㗎啦。咁當然可能有一啲私人嘅投資啊，我可能喺私人嘅 group 度發一啲嘅投資嘅 plan 啊，我自己做唔做另外一件事啊。咁呢啲係未必會俾到你哋睇㗎啦。OK，咁今個禮拜講到呢度先。